今日幫梁小姐做一隻飄花嘅翡翠細馬喺度定製嘅，先50，按照佢嘅手嚟講咧，要做到52至53。依家事不宜遲，做起出嚟睇，同大家分享下。哪個叫做正義？哪個戰無不勝？對錯正邪卻難定。哪個有權決定天地自能做證？好似呢種細口嘅，我哋只需要做到7厘6到7厘8個口就得啦，而家太厚啊，太厚反而唔好睇。世界左右，縱使一開口，拼命或戰鬥，還是天賦。而家收緊最後條沙啦。過埋呢條沙，過埋嘅沙子，過沙呢個工期就大功告成，係咪？依家啲光感呈現出嚟啲畫光出嚟，唔知時差好遠嘅，係必須要呈現出呢種畫光先可以拋到光嘅。如果唔係你拋光嘅話，都係白拋。依家過呢度咧就係手工過沙，手工過沙咧即係將啱先打磨嗰陣時。剩低有啲痕跡啊，或者細線未搞乾淨嘅，依家手工睇清楚嚟執翻乾淨嘅，咁樣先拋光拋出嚟咧，先會達到最理想嗰種效果嘅。將啲亮光慢慢呈現起出嚟啊！搞掂嗱，依家條成品又已經整好啦，我哋一齊過嚟欣賞下個效果嘅係點。哇，好有特色，啲花色、啲透手感，成條手我睇起身係咪清新脫俗又不失韻味嗰隻？我哋依家攞出嚟睇下自然光機係點樣啦。我哋過嚟睇下自然光效果嘅係點？呢個係陰天嘅透手感，同埋光澤，同埋啲花色好靈動嘅。好似呢種帶有灑根嘅飄花手翡翠手馬，你哋有冇睇啱嘅？睇啱同老虎豬單花一聲，我要一隻，我嚟同你哋安排。